大家好，我係慳家人啊！嗱，上一次咧就同大家講咗一啲嘅呢個叫做 RRSP 啊，或者 TFSA 點樣去轉換由一間銀行轉另一間銀行啦。咁啊，有啲網友咧就問我啦，喂，bank account 又點樣啊？咁啊，適逢呢段時間呢 RBC 準備去接手呢個 HSBC 嘅時候呢，好多銀行啊都推出一啲嘅新嘅優惠去吸引呢啲客戶喎。咁而家呢，我就會逐間呢就同大家講下嘅。首先今日講嘅呢就係呢個 TD Bank 噶啦。TD Bank 呢，如果你過去2年都未有一個 TD Bank 嘅戶口呢，係時候啦，因為佢個 offer 都幾靚噶，仲有600蚊咁多添，唔知咁，仲有張免費 credit card 啊！究竟係點樣呢？而家同你講噶啦。慳人一周每個禮拜會同你去睇下唐人超市同埋西人超市有啲咩特價品。慳人一餐呢，就會同大家周圍揾啲正嘢、平嘢食。喺加拿大生活呢，一啲小貼士啊，一啲資訊呢，就會喺慳人生活同大家分享噶咯噃。而慳人專題呢，會同大家探討一下一啲實用嘅話題嘅。嗱，如果你仲未訂閱呢個頻道嘅朋友呢，不如訂閱下啦，撳埋個鐘仔，有咩新片你就會知道噶啦。仲有俾個 like 我，另外 share 俾你啲朋友啦。嗱，如果你而家唔係一個 TD 嘅客戶呢，而家係時候開戶口啦。點解啊？因為喺2月29號之前呢，如果你呢做咗以下幾樣嘢呢，你就可以攞到600蚊嘅回贈嘅喎。點樣做法呢？呢600蚊呢就會分開3個 step 俾你嘅。第一個 step 呢就係話你開一個 all-inclusive account 或者呢 TD Unlimited Checking Account， 呢兩款呢一陣間就會介紹啦。開呢個戶口呢之後呢，你就要做2樣嘢嘅。咁啊，喺呢個4月30號之前呢，你要 complete呢3樣嘢嘅其中2樣嘢。其實呢，基本上你開戶口都知道佢想你做乜嘢噶啦，就係一個 recurring direct deposit 啦。譬如你啲出糧啦，或者 pension 啊，或者 government 俾錢你呢，你可以 set up 呢咁大 direct deposit 去呢個戶口呢就得噶啦。呢啲就係其中一點啦。第二點呢，就係你可以 set up 一個 recurring 嘅 pre-authorized debit payment 啦。譬如你有啲帳單要交嘅時候呢，你就可以 set up 啦。但係要睇清楚啦，佢係 at least 50蚊嘅。譬如你嘅電話費如果係30蚊嘅呢，咁你就唔當係嘅。咁但係譬如好似你嗰個嘅煤氣費啊咁樣啊，或者電費啊，呢啲肯定超過50蚊呢，就冇問題噶啦。呢度呢，就係2款唔同嘅類型嘅嘢，仲有一樣嘅類型呢，就係 make an online bill payment，at least 50蚊嘅，即係喺你個手機程式或者網上嘅付費呢，你可以喺佢網上咧做一個交款嘅，咁就做一個 online bill payment 啦。譬如你好似交一張帳單咁樣啦，而嗰張帳單係超過50蚊呢，你就可以 fulfill 咗呢一點噶啦。當你做晒呢3點嘅其中2點嘅時候呢，當然啦，喺4月3號之前啊，你就會賺到350蚊啦。呢啲錢係咪好容易賺呢？唔淨止咁，仲有 step 2噶。嗱 ，step 2咧就係話你可以 deposit 1萬至到24,990蚊咧入去呢個新嘅 saving account， 咁你就會賺到 up to 200蚊嘅啦。點樣去計啊？咁啊，你要當然啦，喺30日之內咧，你就要開呢個戶口。30之內咧，你就要擺入去噶啦，然之後咧，你就要擺喺嗰度咧，起碼有90日嘅。咁點樣去攞呢啲錢呢？就係話俾你知啦。首先呢，如果你擺嘅錢係2500蚊到4999蚊呢，你就會賺到50蚊嘅。如果你嗰筆錢咧係5000到999蚊呢，你就賺到100蚊啦。如此類推啦。如果你係1萬到24,999蚊呢，你就賺到200蚊噶啦。咁跟住呢啲有啲大額嚟講呢，咁你就可能要問清楚情況先至係知道點樣啦。因為咧呢度講 up to 200蚊，但係呢度又唔似嘅喎。咁所以呢，你真要問清楚佢啦。Step 3又點樣呢？如果你係申請一個嘅 monthly overdraft protection 或者 pay as you go overdraft protection 呢，喺2月29號之前申請到呢，佢就俾翻50蚊你。其實呢一個 overdraft payment 係咩意思呢？呢個 overdraft payment 呢，其實就係保障你，譬如你嘅戶口突然間唔夠錢啦，咁佢呢就會唔緊要，我幫你出住先，咁然之後呢就免卻你 overdraft 嘅危機。因為通常呢 overdraft你嘅銀行冇錢，而 overdraft， 譬如你寫咗張 check 俾錢人嘅時候呢，咁你唔夠錢俾嘅，佢又會彈票喎，咁彈票呢又有罰款嘅喎，咁而家呢，佢就如果你買咗呢個 overdraft payment 呢，佢就唔會有呢個罰款啦，但係你要睇清楚啦。
呢一個 monthly plan 呢，就係5蚊一個月嘅。咁就除咗 monthly plan 之外咧，你仲要 pay as you go 嘅，就係每一次5蚊啦。咁當然啦，pay as you go 咧就係當你需要嘅 service 你先用嘅。最多咧，你每一日咧淨係俾5蚊嘅啫。你諗清楚啦，你需唔需要呢啲咁嘅 service 啦？如果你係需要呢啲 service 嘅時候咧，你申請埋咧喺2月29號之前申請咧，你就可以攞到50蚊噶啦。當然啦，如果俾我揀咧，我可能會揀呢一個啦。真係我有需要嘅時候先去用啦。如果唔係咧，每個月俾5蚊俾佢咧，好快就冇咗噶咯。你睇下佢個 offer 咧係俾50蚊你嘅啫嘛。咁即係話其實10個月。即係一條數啫，咁所以呢，如果我真係要用呢，我就會係pay as you go 咁樣啦。詳情呢，真係要同呢個 TD 客戶服務部嗰邊呢傾下偈啦。好啦，跟住講解一下呢，你需要開啲乜嘢類型嘅戶口啊？有啲咩俾你揀？第一個呢，就係 TD Unlimited Checking Account 啦。佢講到明啦，佢嘅 monthly fee 呢就係16.95嘅，但係呢，如果你擺4000蚊入去嘅時候呢，4000蚊以上啊，你就唔會係俾佢收費用嘅，咁就 no monthly fee 嘅。咁即係話你擺4000蚊，你唔喐佢，唔好俾任何一刻跌低個4000蚊呢，你就可以唔需要俾錢做呢個咁嘅 bank account 噶啦。咁你亦都可以有 unlimited transaction 啦 ，including 呢個 Interac 同埋呢個 e-transfer 嘅。咁另外有一度呢，就要講清楚啦。First year TD 嘅 credit card fee rebate 即係話第一年呢，佢就會俾翻一啲如果要收費 TD card 嘅費用俾你，即係話如果你申請一張 TD 嘅 credit card 咧係130蚊先算啦，咁佢就會俾翻第一年嗰130蚊你咯，即係佢第一年咧就免費啦。另外你用 TD 嘅 ATM 嘅時候咧就唔使收錢嘅。另一種嘅戶口咧就叫 TD All Inclusive Bank 咁其實嘅分別咧就係話佢嘅收費咧就係貴好多噶，29.95。不過唔緊要，如果你係有5000蚊喺戶口度，喺成個月裏面任何一日你都超過5000蚊嘅話咧，佢就唔收你錢嘅啦。即係話咧，你總之 maintain 你嘅銀行戶口唔好跌過5000蚊，即係唔好低過5000蚊，咁你就唔需要俾任何費用咯噃，咁當然啦，呢度亦都講明啦，佢係 unlimited transaction 啦，包括呢啲咁 Interac 嘅 e-transfer 啊、certified check 啊或者 money order 咧都冇額外收費嘅喎，即係話如果你有機會整啲 certified check 啊或者 money order 咧，呢一個戶口咧可能幫到你喎，仲有Annual TD Credit Card 嘅 fee rebate，即係話佢係年年都免費俾你，同頭先嗰個戶口唔同啦。頭先呢個 TD Unlimited Checking 咧，佢就係免費第一年嘅啫，但係呢一個咧就年都免費俾你，即係話你主要擺低5000蚊喺呢個戶口度，唔好掂佢，唔好俾佢跌，唔好俾個戶口嘅銀碼跌過呢個數值嘅時候，跌過5000蚊嘅時候呢，你就基本上唔使俾任何費用，而且你仲有一張免費嘅 credit card， 係可以收費嘅 credit card 嘅喎，即係話唔係最基本嗰啲嘅喎。一陣間我哋再睇下有啲咩 TD 嘅 credit card 可以揀啦。另外仲有呢，你亦都係唔需要俾任何嘅費用嘅呢個 non-TD 嘅 ATM 啊或者 foreign ATM 嘅。咁所以呢TD 嗰部分呢 OK 嘅喎。嗱，當然呢度講清楚啦，如果你用另外一間銀行嘅 ATM 咧，另一間銀行可能又會收你費用嘅，就唔係話唔使錢嘅。TD 佢唔收佢嗰部分，但係人哋嗰間銀行咧就會收你嘅。咁所以咧最好就去翻TD 嘅櫃員機，咁就冇問題啦。嗱，既然 TD 咧有一張免費嘅 credit card 可以俾你嘅時候咧，你會揀邊一張咧？佢哋有3款俾你揀嘅，同樣佢哋嘅收費咧 annually 咧都係139蚊嘅，即係話如果你開呢個 all inclusive account 咧，基本上呢一張卡就係免費嘅咯噃。咁例如第一張啦 TD Aeroplan Visa Infinity Card 咧，咁佢嘅收費咧139唔使理啦，佢幫你俾咗啦。佢又有啲咩着數俾你咧？就係你申請嘅時候咧，佢就會呢度講明先啦，如果你係冇呢張卡，過去呢2年都冇喺 TD 開戶口，冇呢啲 credit card 嘅時候呢，你就有呢啲 bonus 噶啦。嗱，呢張卡呢，你可以 earn up to 4萬個 Aeroplan 嘅 point 嘅喎。點樣去計嘅呢？我哋睇下佢 detail 啊。detail 就話俾你知啦。嗱 ，interest rate 呢啲我就唔多講啦。additional card holder 呢，你要俾多75蚊㗎吓。咁好啦，第一件事你點樣去賺分呢？
一開始嘅時候呢，你就可以賺到10000分㗎啦。只要你做咗第一個嘅 first purchase 嘅時候呢，你就袋咗10000分落袋㗎咯噃。跟住呢，你喺未來嘅180日裏面呢，你使夠5000蚊，佢就俾20000分你，咁啊 total 30000分啦。最後尾嗰10000分點俾你啊？就係話如果你喺呢一年裏面12個月裏面呢，使夠7500蚊，佢就俾多10000分你啦。咁你就可以賺晒全部嘅40000分㗎咯。佢話俾你知大概 value 呢就等於1200蚊。當然啦，你真係諗下，你會使嗰1200蚊，你會使到40000分，你咪可以諗下咯。所以如果你成日去旅行或者中意 Aeroplan 嘅呢，咁呢一個呢都係一個幾好選擇嘅。好啦，第二張卡可以選擇呢，就係 TD First Class Travel 嘅 Visa Infinity 咯。咁佢話呢就可以 earn up to 1100蚊嘅 value 嘅，就即係大概呢等於135000，即係135,000個 TD Reward Points 啊。呢個 Rewards Points 咧係專係 for TD 嘅，咁啊通常呢就會同呢個 Expedia 呢做埋一個嘅聯營嘅，咁亦都係咁講啦。咁啊139蚊，同樣啦。如果你開呢個 TD All Inclusive 咧，你就唔需要俾錢啦，唔需要 worry 嘅費用啦。究竟呢張卡得唔得嘅咧？有啲咩 detail 可以睇下咧？好啦，望下啦，呢張卡咧，咁同樣啦 ，interest rate 啊或者 cash advance 嗰啲嘢咧，我就唔多講啦。睇翻下佢點樣賺嗰啲分先。第一件事，你如果第一次 purchase 嘅嘢嘅時候咧，你就會賺到20000分啦。20000分其實即係大概等於幾多錢呢？如果你去Expedia 咁用啊，或者係一啲嘅旅行性質咁樣用呢，大概呢度係等於200蚊嘅，即係10000分呢，大概100蚊到嘅。10000分等於100蚊到嘅。咁所以話一開始呢，你就可以賺到200蚊嘅分啦。咁然之後呢，如果你未來嘅180日你可以使咗5000蚊嘅時候呢，你就可以賺到115000分咯。咁呢度都幾多下㗎噃。咁另外仲有啦，你如果生日嘅時候呢，佢都俾到10000分你啊嚇。嗱，呢個分同 cash 嘅兌換呢，即係唔係 cash，應該話個 value 嘅兌換呢係唔清楚嘅。你要去睇下佢嗰個嘅兌換嘅時候，你去嗰個 TD Rewards 嗰個 centre 度呢，先係可以真正知道幾多嘅啫。但係佢話俾你知呢 roughly 135,000嘅分咧就大概等於1100蚊啦。你知啦，以前啲分同而家啲分咧，可能 value 都係唔一樣嘅。仲有一啲其他 benefit 啦，例如12 month free 嘅 Uber One membership 啊，或者係呢啲你第一次用呢個 TD 嘅 Expedia for TD 去 book 酒店又好 travel 又好，你就可以有100蚊咧。呢啲嘢咧就 specific for 呢張卡嘅。所以如果你真係成日 travel 咧，呢張卡都有數㗎。好啦，如果你又唔中意 travel 又唔想賺 Aeroplan 嘅呢，你亦都可以揀呢一張 TD Cashback 嘅 Visa Infinity 卡喎。我呢就用緊呢一張嘅。咁其實佢有咩好處呢？我同你睇下 detail 啦。首先呢，佢年費都係139啦，即係話都係免費俾你啦。如果你有個 All Inclusive Account，咁啊啲 rate 基本上都一樣噶啦。睇翻佢有啲咩特別嘢呢？佢就係話你可以 earn up to 500蚊 value 喎。點樣 earn 法啊？頭嗰3個月裏面呢，你只要使咗3500蚊，佢就會退翻10% 嘅 cashback 俾你啦。呢個好處就係咩？佢真係俾翻現兜兜你啦，就唔需要你去諗下點樣去使一啲 points 啊，咁樣咁煩啦。咁啊當然啦，佢 value 呢就冇咁多噶啦。咁但係呢，方便就係呢個着數點啦嘛，係咪？咁啊3500蚊就俾翻350蚊你啦。咁啊頭嗰嘅3個月裏面啦10% 嘅。咁另外呢，重點我想講呢就係話，佢係一個 cashback 嘅卡嚟嘅。如果你去買一啲嘅 grocery 啊，或者係gas 啊，咁樣佢就每1蚊咧，佢就會俾翻3% 嚟嘅。咁即係都幾着數嘅，因為咧你喺坊間度嗰啲 credit card 咧都冇一張咧俾到3% 咁多嘅。咁啊最多都係3% 嘅啫。咁另外咧，如果你係做其他嘢咧，make 其他 purchase 咧，佢就有1% 回贈俾你。咁啊，所以咧你係幾方便嘅。呢個咧就賺少啲，但係呢一個咧就相當之吸引啦。如果你成日要入油啊，買 grocery 咧，真係考慮下呢張卡啦。仲有一個好處咧，就係你隨時咧，你都可以 redeem 呢啲嘅 points 嘅，就唔需要話1年等一次，然之後等佢計晒數先俾你，唔使嘅。你賺咗分咧，你隨時 redeem 都得嘅。仲有 cashback value dollar 咧就 never expire， 即係話你幾時用都得。咁當然啦，如果有錢咧，account 梗係幫手用咗佢啦，儲喺嗰度又冇意思嘅，係咪？所以呢張卡咧，我覺得如果係你日常喺呢個grocery 要使錢啊。
gas 要使錢咧，呢一張卡係比較好用嘅。嗱，其實咧我都係呢一個嘅 all inclusive account 嘅用戶嚟嘅喎。咁我有一點咧就想講清楚啦。譬如你張 credit card 咧，你會問啦，credit card 免費喎，primary card holder。咁如果我有張附屬卡，咁就點咧？附屬卡使唔使俾錢咧？喺我嘅 case 咧，我就唔需要俾錢嘅，我就可以有一張嘅附屬卡咧就唔需要俾錢嘅。如果你睇翻佢呢一個 account 嘅 fine print 咧，我撳入去睇下啦，佢就話俾你知啦，subject 呢個 credit approval 啦 ，annual fee rebate 咧就可以喺 primary card holder 嗰度喎，同埋呢度咧就會講埋嘅。And for one authorized used card for the same TD credit card account 嘅，咁即係話應該咧有一張附屬卡咧就係免費嘅。我唔知呢一個嘅 statement 係咪咁解釋啦。咁詳細咧你就可以問下 TD 嘅職員啦。咁但係咧喺我嘅 case，因為我已經係舊有嘅客戶啊，可能啲 grandfather 呢啲嗰啲咁嘅 policy 咧，我之前咧就已經有嘅，之前係有呢個 offer 嘅。究竟你如果轉去係咪可以有一張免費附屬卡咧？你問清楚啦。當然啦，所有嘅嘢咧，你應該去 TD 問清楚晒先好落實啦。因為呢一個咧，只不過係我本人睇到啲 website 知道嘅見解嘅啫。咁啊，詳情咧請去 TD 嘅職員查詢一下啦。唔經唔覺已經10幾分鐘啦，想講多一間銀行咧都難啊。咁所以咧喺下一條片咧，先同大家介紹下另一間銀行啊。我係慳家人，下次同你再傾過啦。好啦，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請大家訂閱、點讚、留言、分享俾你嘅朋友啦，係咁啦，下次再見，拜拜。